都係新鮮咧現捉咧之後去燙嘅。呢度咧都有服務人員咧係真係一對一咁樣咧幫你燒嘅喎，一啖落去，好脆身啊！呢個烤魚脯我都係第一次食啊，上嚿一勁大嚿生牛肉塔塔啦，呢個我超期待，又係新品嚟嘅喎，非常之紅色嘅食法，超多啊！轉一圈俾大家睇，滿滿都係料啊！呢一個贈送嘅喎，仲要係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曾小妹。我最中意嘅韓式烤鰻魚嘅燒烤品牌咧，獅子山啊，佢終於開到嚟呢個福田區啦，就喺呢一個咧華強北呢一度啊。咁今日咧就約埋 Peter 仔咧一齊嚟一個 lunch 嘅烤肉聚會啦。咁我冇諗過咧係平日嘅 lunch time 過嚟啦，12點鐘到飯點時間咧，竟然呢度係勁多客㗎咯。即係如果星期六日過嚟咧，無論晏晝同夜晚都要排隊啊。而呢間分店嘅環境咧非常之有氣氛㗎喎，佢嗰啲燈光咧都係用翻啲咧好韓式啊，同埋嗰啲紙燈啦，咁咧就係黃黃地咁樣咧，係非常之有 feel 嘅。咁首先教下大家咧點樣嚟呢間鋪頭嘅路線先。坐地鐵過嚟嘅話，就可以坐翻呢個2號線啦，或者係7號線嘅，就到呢個華強北站嘅 C 出口啊。C 出口出嚟咧就係一個地下商場咁嘅，要行翻上去地面啦。哇！喺門口位咧，仲有2個咧鰻魚乾啊，可以俾大家睇到咧，有個叫做肥鰻啦，咁佢就係軟糯咧同埋肥美嘅，全部咧都係新鮮咧喺個池度游水啦。之後呢邊咧就叫做脆鰻啦，脆鰻咧就係 Q 彈啦同埋爽脆嘅。如果大家中意食有口感嘅話咧，一定要揀翻呢一隻脆鰻去食啊。咁佢哋嘅顏色會比較淺色少少，同埋都係超多嘅咯。你見到成個池咧，全部喺度游水，都係新鮮咧現捉咧之後去燙嘅。肥鰻呢個咧就會真係粗啲肥啲嘅喎，脆鰻會瘦啲啲。佢呢度仲有外面嘅卡座喎，咁啊可以望住個街景食飯啦，都可以。冬天咧過嚟呢度咧就唔會話好焗啦。不過佢咧台面上面咧都會有個煙筒嘅，可以吸走啲油煙啦。出面嘅位置係有幾個嘅，方便大家食煙啦。入嚟嘅環境咧非常之靚嘅喎，座位咧都係非常之大嘅。咁呢個2人座啦、4人座咁樣嘅。喺呢度咧仲有個透明嘅廚房咧，可以俾大家睇到喺入面殺呢個鰻魚嘅，同埋啲備菜啦，全部都會喺度出，都會見到其實廚房都好乾淨嘅。哇！咁我哋咧未開餐咧，店員已經送晒一堆嘅配菜俾我哋啦。呢個咧真係我每次嚟到獅子山咧最開心嘅事嘅，就係呢個南瓜粥啦。你見到佢熱辣辣係有煙霧出嚟嘅，冬天咧食翻碗咧慢慢燉嗰啲餸咧都 OK。之後咧仲有好多款嘅小菜啦，韓式燒烤有嘅泡菜啊、醃蘿蔔啊、醃豆芽呢啲全部都有嘅。南瓜粥、沙律同埋一堆嘅小菜，全部都係免費 refill 嘅。呢度咧都有服務人員咧係真係一對一咁樣咧幫你燒嘅喎。嗱，見到每張台咧都係有 serve 嘅，同埋啲服務人員嘅態度都好好啊！呢個獅子山咧喺大眾點評上面咧，亦都有啲團購券嘅喎。大家如果想多人食嘅話咧，抵啲嘅話可以買翻團購券啦。有啲雙人餐啦、3人餐嘅。呢度咧收藏打卡咧都會送翻一個咧精美嘅鎖匙扣啦。如果大家係4個人及以上過嚟嘅話咧，同時收藏打卡咧可以咧贈送呢一個雪花冰喎。食鰻魚嘅話咧，佢仲有一個咧係鰻魚嘅配搭啦，有呢個鰻魚醬汁、wasabi 同埋呢一個沙葱啊，小沙葱啊，呢個大家應該冇食過，係西北嗰邊嘅。咁然後咧仲有個紫菜嘅呢個配搭。鰻魚咧終於都烤好啦，咁咧都裹咗呢個鰻魚醬汁啦，然後咧仲有一個特別少少嘅配菜啊，就係呢個沙葱啊。大家如果冇食過咧，可以試下喎。佢口感咧係好特別，好脆身啦，然後甜甜地咁樣嘅，然後就可以咧捲埋呢個鰻魚一齊食啦。
好脆身啊！另外咧仲可以加埋呢個 wasabi 啦，同埋紫菜嘅，加沙葱咧就會比較甜啲 juicy 啲咯。加呢個燕窩嘅山葵嘅話咧就可以解膩啦。啊，好大嚿啊！一啖落去。我都係比較中意加華沙比。下一個試下呢一個咧生牛肉 tartar 啦，呢個我超期待，又係新品嚟嘅喎。我喺南山嗰間鋪頭未見過。上面咧仲有個生嘅蛋黃嘅，咁啊撈埋之後咧就可以咧夾埋嗰個紫蘇葉啦，同埋多士啦、牛肉啦，同埋咧呢一個里絲啊，非常之紅色嘅食法。試下先。我冇諗過中間咁多汁嘅喎，爆晒汁喎，因為佢調味好特別啊，好甜啊，一陣好甜嘅辣椒醬嘅味咯，幾特別下，從來未食過嘅真係。下一個咧試下呢一個咧魚脯啦，呢個烤魚脯我都係第一次食啊，都 OK 喎，可以喎，好煙韌啊，好好正啊，成嚿嘢勁大嚿。但係咧，如果驚嗰啲腥味嘅咧，大家就留意翻啦。始終係呢個魚內臟咧，腥味會比較重啲，但我接受到，好香啊，係種焦香嘅感覺。呢個咧應該包生菜食嗰陣時咧仲好食啲，酸酸甜甜咁樣。嗰陣食魚內臟我一樣食，好滿足啊呢嚿嘢。哇！我嗌咗一個咧非常之邪惡嘅嘢，就係呢個烤芝士榴蓮啊，上面咧仲有滿滿嘅棉花糖咧係隻燒過嘅，超香咯！影相打卡都勁靚，哇！你睇佢拉絲拉到，好邪惡啊呢嚿嘢，個棉花糖都好香，芝士又好香，榴蓮又勁香，哇！流口水啦已經。OK 喎又啊！個棉花糖咧令到我諗起咧，以前細個咧小學雞咧喺香港去 BBQ 啦，咁咧會烤呢個棉花糖烤到燶晒咯。咁但係呢度咧個棉花糖係完全唔甜㗎，即係我覺得咧成份嘢感覺落去咧唔會太膩啊，都可以喎。榴蓮啦、芝士啦同埋棉花糖正常嚟講咧應該係非常之流嘅嘢，但係依家食咗一盤落去都覺得可以，唔會過分甜，可以試下。好滿足啊，超正！我發覺呢3樣食材咧，佢都係咧有嗰種美拉德反應啊，即係佢隻燒過同埋熱食咧係會更加之香濃啲嘅。呢一個新品我覺得真係 OK，同埋影相打卡好韓式嘅感覺都 OK。下一個呢一個厚切牛舌啊，我咧叫佢咧燒到咧7成熟咁樣啦，唔使太熟，咁咧就唔會咁硬。呢個咧應該點鹽最好食啊，試下先。切啲檸檬，牛舌加檸檬。食落去咧牛味非常之濃郁啊，入面都係鎖晒啲汁水嘅，唔好燒得咁熟咧就唔會太韌噶啦。但我每次過嚟一必點嘅。咁依家咧就嚟到最後一道菜啦，就係呢一個咧菠蘿烤牛肋條啊，飲下呢個乾碟。佢用呢個菠蘿醃過之後咧，成個牛肉咧都偏甜少少喎。本身咧想單獨咧點個烤菠蘿，但係我見到佢呢個牛肋條入面有埋菠蘿，就咁樣好似抵啲。酸甜爆汁，超多！轉一圈俾大家睇，滿都係料啊！呢一個贈送嘅喎，仲要係。食完烤鰻魚同埋燒烤嚟翻碗冰都唔錯咯。佢仲有好多冰嘅選擇啦。我哋今日呢個係芒果芋圓冰嘅，都好多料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就食飽啦。總括而言啦，我覺得咧都係非常之推介，大家可以嚟獅23試下啦。尤其是佢嘅脆鰻啦，係真係非常之推薦嘅。佢哋咧就主打呢一個咧鰻魚雙食啊，有呢個肥鰻啦，或者係脆鰻嘅選擇啦。大家口感上面咧有唔同嘅喜好嘅話咧，就可以揀翻嘅。自己個人咧都幾推薦呢個魚脯喎，好特色咯。如果係中意食魚內臟嘅人咧，係一定要試下嘅。其實個口感係非常之豐富啊，係好滿足嘅，咬落去嗰一啖啊。再加上咧佢有其他嘅周邊配套啦，嗰啲小菜啊、taco 啊、tartar 呢啲咧，其實都有好多選擇嘅。之前咧都有拍過啊，大家就可以參考下啦。咁我哋今日條片咧就到呢度啦，中意嘅話咧記得點讚、關注、分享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無情的暴雨被多情的他，烏雲在頭頂會不停地下。